大家有冇發覺咧，越嚟越多人中意養寵物，而且寵物嘅種類咧都係有增無減㗎。咁啊，唔同嘅寵物咧就有唔同嘅特性，而養法咧都唔同㗎喎。新環節你智得寵咧就會同大家一齊探討一下啦。今日介紹咧就係手工。咁香港最常見嘅咧係咩品種嘅手工啊？香港市面上最普遍嘅手工係豹紋手工同埋海南手工。咦，咁佢哋嘅特性係點嘅咧？例如以豹紋手工為例啦，咁佢哋中意生活喺啲乾燥嘅地方嘅，例如啲半沙漠嘅地區啦，咁佢係夜行活動嘅，要有地方俾佢匿咯，佢中意捐窿㗎。咁我哋主要都係俾個地方佢匿，同埋你要餵昆蟲為佢主要食物咯。而海南手工咧，佢又要中意潮濕嘅地方咯，亦都一樣要中意揾地方遮蔽嘅，亦都係夜行活動嘅生物咯。係啦，咁啊其實咧手工嘅外形咧，其實都唔係咁討好嘅。但係點解咁多人中意養咧？咁就要訪問我身邊呢位養咗手工咧20幾年嘅 Carlos 啦。Hello， 你好 Carlos。係啦，點解咧你會對手工咧咁情有獨鍾嘅？咁其實手工咧就個形態都幾得意啦。你見到佢眼仔碌碌啊，又爬下爬下，同埋手工嘅形態咧都好吸引我，所以我就好中意。同埋我啲手工顏色咧都好靚㗎。咁我知道 Carlos 咧今日咧就帶嚟咧唔同品種嘅手工喎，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好似呢一隻咧係咩嚟㗎？哦，呢一隻係貓手工啦，咁佢就原產地喺印尼啊、馬來西亞、泰國啊咁都有嘅。佢就係一啲半樹棲嘅手工啦，佢就同其他手工唔同，你見到佢係有眼簾嘅，咁可以匿埋隻眼啊咁瞓覺。啲腳趾啊咁成咧就有一啲嘅爪啦，冇吸盤㗎，咁就方便佢喺啲矮樹叢嗰度咧就去攀爬啊、捕捉啲小動物啊咁樣咯。咁同埋由於佢喺矮樹叢生活啦，咁所以就佢顏色咧大部分都係啡色，咁模擬翻佢一啲樹枝啊等等嘅形態。佢條尾咧就都好長好粗啦，同埋有啲捲接㗎。咁呢個係呢隻手工嘅特點嚟。呢一隻咧就係莫斯葉尾手工啦，咁佢就產自呢個馬達加斯加嘅。咁佢個擬態嘅能力就好高啦，就係扮呢個樹皮嘅。咁佢同頭先嘅貓手工唔同啦，你見到佢條尾咧係扁晒㗎。咁由於佢扮一塊樹皮啦，當鋪喺塊樹上面咧，咁就冇咁容易顯眼同埋俾敵人發現咯。同埋佢係夜棲嘅夜行嘅手工啦，咁你見到佢嘅眼係比較大啦，瞳孔亦都比較大，咁就方便喺夜晚嘅時候咧就去睇得清楚啲嘢咯。同埋佢同頭先嘅貓手工唔同，就係冇眼簾嘅。呢隻咧就係藍日光手工啦，咁佢係一隻日間活動嘅手工嚟㗎。咁咧你見到佢嘅顏色好鮮豔啦，佢都係樹棲嘅手工啦，大部分時間追捕喺啲竹樹啊或者係一啲小灌木啊等等嘅地方生活，咁最主要都係食昆蟲啊等等。係啦，咁咧呢啲手工咧其實咧個特性會唔會好似四腳蛇咁咧會斷尾㗎？哦，係啊，會㗎。咁由於佢哋受到驚嚇啊或者某一啲原因咧，都會去嘗試自己斷咗條尾去到引開敵人啊或者係等等咁樣咯，都會甩尾㗎。我貓手工條尾好重要㗎，因為喺乾燥天氣或者係冇咁容易揾到嘢食嘅時候，就係要靠條尾提供能量俾我啦。莫斯葉尾手工雖然都可以甩尾，不過條尾甩咗就唔會再生翻出嚟㗎啦，咁樣就變成冇尾手工，好慘啊！未到緊張關頭，我藍日光手工係唔會甩尾逃生嘅。不過如果我哋甩咗條尾咁，應該點算啊？如果佢手工咧不幸斷咗尾咧，咁我哋第一時間咧要將佢啲血抹乾佢啦，要擺翻個乾燥嘅地方，等佢傷口埋咗口之後咧，咁你就可以擺翻去佢養嗰個原位㗎啦。但係就要保持好乾淨咯，直至到佢條尾重生為止，咁就可以㗎啦。咁你平時咧同手工嘅相處咧，係咪就係經常抱上手度玩，同佢聯絡感情嘅咧？咁手工就唔同其他動物啦。咁其實佢都幾怕人同埋幾驚人下，咁所以就唔可以成日攞上手度去玩佢啊搞佢咯。咁只可以當為一種養金魚啊或者熱帶魚咁樣去觀賞嘅。咁同埋手工咧，你見到佢條尾其實都會有甩嘅危機咁。如果攞上手玩嘅話，就有咁嘅危險性。咁大家想唔想知咧手工嘅主要食糧係咩咧？等佢話你知啦。其實我哋主要嘅食糧就係昆蟲，主人通常都會餵啲蟋蟀俾我哋食嘅。其實佢嗰種
法係啱㗎。咁如果我哋將啲蟋蟀咧餵翻啲狗食物啊，或者話啲蘿蔔咧，咁蟋蟀再餵翻寵物咧，其實佢吸收到嗰啲養分會比較充分啲咯。另外，如果你話喺手工嗰個佈置箱度咧擺啲啫喱咧，咁佢亦都可以吸收到佢足夠嘅果糖咯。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但係我覺得咧好得意喎，佢哋咧又好似即係唔似普通啲貓貓狗狗咁咧，有兜即係水咁樣俾佢飲喎。咁佢平時係點樣飲水哦嘅？因為咧好多手工啊咁成咧，佢都係要舐先至飲到水啊。要舐先可以要你飲到。飲，係啦。嚇咁所以就要噴水啦。我即係要定時定候噴水俾佢嘅。我自己最難忘咧就係呢隻貓手工有一次就生蛋啦，咁就親自去孵化呢啲嘅手工，咁都孵咗好多 BB 出嚟，咁慢慢湊大佢哋啊，咁都覺得非常之難忘。手工咧，佢哋嘅成長咧會蛻皮㗎。咁隨著佢身體嘅變大咧，佢就會換走佢層舊皮咯。咁其實我哋飼養者唔需要驚㗎。佢如果退咗層皮咧，佢哋會食翻㗎。咁佢補充翻佢哋流失咗嘅營養啊、鈣質啊咁樣嘅，其實都幾好㗎。可以唔使理佢。買嘅時候咧，最好就查一查嗰啲動物係咪屬於列入咗呢一個瀕危動植物種貿易限制公約入邊嘅物種嘅。如果係嘅話咧，大家就需要攞牌啦。咁咧就要去呢個漁農自然護理署啦，咁就攞許可證嘅。咁根據修例咧，就附錄2嘅動物咧就需要攞翻鋪頭嘅發單，發單上面咧係需要有個物種嘅學名同埋漁農自然護理署嘅入口證明文件嘅編號。唔少主人咧都同寵物建立咗深厚嘅感情，唔知你係咪其中之一位呢？不過點都好，都要做一個咧有責任感嘅主人啊！